家睇下香港而家做嘢係咪咁㗎？有乜事嚟到難喎？推啊佢啦，啱嘛？推咦唔得喎，仲棘住喺度喎。推到嚟拖下先，係咪世界級嘅規劃咧？啱啱改咗個英文名叫撈爺，但係千祈唔好叫我撈爺先生，因為關於先生咧，我有少少敏感。第一次見到先生呢個字係寫喺一張紅色嘅卡紙上面，呢個先生咧就係要5嚿水，佢食一餐好鬼晏都未有得食嘅晚飯。見親先生有乜好嘢啊？唔係罰抄就係罰企，一係就打手板。咁但係後生唔同啦，如果你叫我後生咧，筍啊，因為我做後生啊。嗰陣咧，我真係做後生喎。後生咧係一種職位嚟嘅，其實係原來係。咁啊，嗰陣時做後生，後生有咩做啊？大家有冇聽過咧？我喺呢度咧講一個秘密俾大家聽，大家一定唔知啊！細聲少少，即係唔好俾出面聽到。嗰陣時余仁生咧嚇，佢每3個月度咧就會叫一批雞，真係成批上嚟專人，係帶佢上到去4樓。4樓一個秘密嘅地方，咁咧係古法炮製嘅烏雞白鳳丸，我哋就喺嗰度做，真係烏雞嚟㗎，我證明。咁嗰度咧有30幾友，咁啊平均年齡拉掹落嚟咧就係55歲，我就15歲。佢每一個人講嘢咧，即係做嘢好，唔做嘢好，食飯好，行路好，講嘅嘢咧。全部都係有關性嘅器官，有關性嘅行為，有關性嘅助語詞，有關性嘅場景。15歲嘅大佬，學識職場嘅係一個最重要嘅嘢，就係溝通。點樣撥開呢啲有關性嘅嘢去溝通咧？妖真係好撚勁，真係抵晒腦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咧當時唔係一個人做嘅，因為我嗰陣時咧。就有啲幫手，咁我手下咧就有10個幫手，呢個係我手頭10個，手下有10個，呢個唔拎上嚟啦嚇，咁所以咧呢班20個咧就係幫我手噶啦，咁我嗰陣時已經係 team leader 嚟噶咯，15歲係咪？係，大家屋企有冇掃過500平方尺嘅地啊？哇，係啊！個難題就係大啦，係咁大家睇過啦。啲藥材鋪咧後邊就有一排櫃啦，嗰啲執藥噶啦。咁個人做嘢嘅，企中間有個通道啦，前面有個色櫃啦，再出邊就大堂啦，係咪咁啊？咁嗰時我諗緊啦，15歲嘅我嘅人生經驗點樣去處理呢個500尺嘅場地咧？我細個我都有做嘢嘅，咁我通常做地點數嘅大佬，咁兩嘢嘅啫嘛，我屋企咪最多4嘢就已經收工啦，係咪？究竟我係推好啦，抑或係拖好咧？呢個係最基本嘅掃地姿勢啦。To be 推啊，抑或 to be 拖？一輪考慮之後咧，我咪立下決定推佢，咁就穿佢櫃桶底，喺個桶度寫，咁啊出到去啦，好 OK， 出到去啦，咁然之後咁啊搞落個袋度，搞掂啦。咁呢個係完成個人生嘅第一個規劃。咁我後來咧做咗幾廿年人之後，我發覺原來呢個規劃咧係世界級嘅規劃。大家睇下香港而家做嘢係咪咁㗎？有乜事嚟到難喎？推啊佢啦，啱嘛？推咦唔得喎，仲棘住喺度喎。推到嚟拖下先，係咪世界級嘅規劃咧？因為我今日講個故仔咧就係24孝故事。如果俾我改編做教育電視咧，就好容易變咗一個3級嘅 cult film，因為裡面個內容咧血腥暴力、香艷奇情。第一個低 B 仔咧就係大天時坐喺阿爸個床頭度打大赤肋慰問，下一個咧對佢平時唔係幾好嘅繼母咧，突然間想食鮮魚啊、活魚啊。你作為一個孝順嘅繼子，
你會做啲咩咧？一定要孝順啊！冇得睬唔睬佢，即係又打大赤啦，揾個背脊去到你整容個兵，整容啲兵嚟跳咗2條魚出嚟啦。嗱，當然如果我做教育電視嘅，就唔可以有呢個神仙精靈啊、怪力亂神，佢繼續用個背脊去燙啲兵。另一個高官啦，咁佢老豆病咗，於是咧佢就辭官翻鄉下啦。咁個醫生同佢講：如果你想知道你阿爸個病情得空咧，唯一個方法咧就係你要試下嗰啲屎。臭啦，唔知喎，要等佢。話説咧，呢個家姑咧年老啊，冇牙，食唔到固體食物。咁佢新抱每日寬衣解帶餵奶俾佢個家姑喎。上一次我揭開呢個故仔嘅時候咧，有啲曳嘅同學就話呢個似 A 橋段。跟住我再上網睇咧，佢哋就話呢個係早期嘅 lesbian sex。你上網睇咩曳嘢都有嘅。頭先有食屎啦、餵蚊啦、餵奶啦，咁呢啲都算輕劇嚟。係呢啲最多尷尬下啫嘛，唔會死人噶嘛。佢咧佢老豆死咗。於是咧，佢將啲家產咧分咗俾2個細佬，跟住佢就接咗阿媽翻嚟住啦。咁阿媽又老婆又突然間大咗肚，跟住生咗個仔出嚟啦。咁啊唔夠糧食喎，賣咗個仔啊！佢話阿媽就得一個嘅啫，係咪聽過呢個？阿媽得一個，攞個仔咧去再生。咁咧，我諗緊佢媽一日唔死咧，佢哋年年都要埋一個仔，係咪？咁就會絕子絕孫嘅。早晨咁多位。係因為我凡係一日裏邊第一次見面嘅朋友，我都叫佢早晨嘅。反叛唔應該叫反叛嘅，叫青春期。咁後來我諗下，點解要咁樣分咧？咁諗下係喎，反叛其實係一個貶義嚟噶嘛。青春係無限噶嘛，青春係冇錯噶嘛，係咪？話説我呢個朋友係一個單親嘅爸爸，佢由呢個仔2歲一直都聽話嘅。但係去到佢12歲嘅時候，開始溝通上有問題啦。第一張相係嗱，如果我啲傳統嘅人，通常都係笑就笑，喊就喊呢個圖啊。咁但係咧，佢個仔咧就好中意呢張。咁我想訪問啲後生嘅，請問你會覺得呢張相係有咩表達出嚟咧？好古惑嘅事。你覺得呢張相係表達啲乜嘢？開心咯！你諗下，即係啲年青人原來係進化咗啊，連溝通嘅能力都進化咗。呢個爸爸咧都係做一啲基層嘅工作嘅，咁佢係唔捨得食，唔捨得着，自己買衫都唔捨得買，係俾佢都可以學到柔道啦、羽毛球啦、鋼琴。咁但係去到12歲之後，佢全部都唔鬥，於是乎佢就每日夜晚就喺個電腦台度，阿邊個快啲打啦，跟住又講實啲口啲，你識唔識打㗎？你仆街咁樣，咁就練下咁啊，真係俾佢練到喎！佢將8嚿腹肌練成1嚿腹肌，跟住去到16歲，佢由李小龍嗰三角身材變成一個石油氣筒，後來仲加進步，變成一個電油筒。12歲去到16歲嗰陣時咧，係好多爭吵，好多爭吵嘅。個爸爸都覺得唔妥啦，幾乎係呼吸佢都有罪嘅。係啊，你講乜嘢佢反應都係啲箭豬咁樣咧，豎起轉啊，你會驚俾佢篤親嘅。咁個爸爸唯有變成一個又聾又盲又啞嘅人。終於一次爆發啦，激到個爸爸好唔掂，真係差唔多心臟病咁樣。佢直情係想喺廚房攞把刀，咁但係諗下，佢而家咁大隻，把刀太細唔得，我要落街買把刀。於是乎咁，佢就去落街買刀啦。跟住佢一路行，又買刀又買篋，一路喺度諗下嘅時候，突然間去行街行過一間甜品鋪，我想突然間想食豆腐花喎。佢買完豆腐花之後，唔知點解佢唔記得咗買刀同篋啦。跟住就攞住豆腐花去到屋企樓下入 lift，跟住佢望到嗰個 lift 嘅倒影，望到自己，仆街啦！點解買咗2碗嘅？於是乎鏡頭一轉，兩仔爺就喺度靜靜地咁食豆腐花。我滿咗80歲啦，咁我係講翻我媽媽80歲嗰陣時開始個故事就係，佢咧由80歲左右開始咧，佢慢慢咧痴呆啊，舊時叫痴呆啊，
冇辦法啦，我叫做懶孝順啦。頭先嗰個姐姐講孝順啦，係啊，咁我就都係辭咗份工，全職照顧佢。喺有一晚上11點零鐘左右啦，我瞓着咗噶啦，突然間我俾人拍醒咗啊！嗰個喂，帶我翻鄉下拜祖先啊！我即刻彈起身，阿媽爺，而家3更半夜，點買到車飛啊？唔該，點算咧？我阿媽好叻㗎，係呆咋，佢呆得一啲都唔蠢嘅。呢個時候打開道門，我要翻鄉下，唔係耕田，係拜祖先啊！我嚟唔切阻止佢，嗰啲街坊出晒嚟，齊齊指住我。你老母啊！做乜交叉嘢啊？嘈喧巴閉，我哋聽日要翻工㗎嘛？唔該你交叉帶我翻鄉下，永遠交叉唔好帶佢嚟。咁點算咧？我都好焦慮㗎嘛。佢就喂，我啲飛機票啊，喂，去咯。點算咧？我又再想問啦，有邊位答我咧？上飛機前一陣，個飛機飛咗啦。都幾好喎！喺呢個時候我好焦慮，點算咧？佢繼續要嘈我上去搭飛機。突然間我耳邊聽到一把聲：喂，你屋企附近咪好似有一個鄉下嘅公社嘅？嗰個咧就係荃灣嘅3棟屋古蹟。於是咧就同佢慢慢行咗20分鐘左右。咁去到嗰度我就指住佢：喂！呢個就係鄉下嘅祖墳啊！你乖乖地拜下佢啦。佢咧就用一種疑似嘅眼光望一望我。你咪傻㗎？你真係啊！跟住咧就揼揼圈咁望下四方。啊！四邊都黑掹掹，鴉雀無聲。咁於是咧，佢就對住我微微一笑，點下個頭，跟住就好乖咁對住嗰個所謂祖墳，鞠咗3個鞠躬，舒服晒。我哋翻屋企啦。咁佢真係乖乖跟我翻屋企。喺2007年，我阿媽88歲。可能後尾我了解咗，大家盡量順佢意啦，係咪？咁佢好安詳咁去到好遠嘅地方居住，到今時今日，佢未翻過嚟啊！我唔緊要，因為放下唔代表忘記，係咪啊？所以我係會記住佢。多謝阿媽，多謝大家。如果令壽堂唔健在，咁即係過咗身啦，係嘛？咁你代我問候佢，咁你即係過埋身去問候佢啦，即係你去死啦，係咪先？我都諗緊究竟係我諗出嚟定係我啲學生諗出嚟？佢諗到句真係粗口意思，祝你生日快樂，祝你生日快樂啊，你老，祝你生日快樂啊，粗口嚟嘅喎，笑咩先？有乜笑啊？點解祝你生日快樂會粗口咧？真係。即係恭喜發財都係粗口嚟啊！點解恭喜發財係粗口啊？咪認識咧嗰句粗口字咯。梗係唔係啦，佢嘅意思，你點樣生得出嚟㗎？你阿媽點解會生到你出嚟啊？我諗夠，咪祝你生日快樂咧，你老！我每一次去一間新學校咧，我啲班主任都仲有陣叫你阿媽嚟見我。點解啊？你成績太好啦！就係我講3個鐘頭唔停。咁啊，卒之我上到中學嘅時候咧，我嘅班主任又係一樣啦。跟住我阿媽咧，我班主任講咗，咁跟住咧，我啲班主任咧就唔叫我阿媽嚟見。因為你阿媽講4個鐘。咦？其實我阿媽係可以講4個鐘，不過佢冇講啊。佢話佢都已經中學生咯。大咯，呢啲嘢我理唔到噶啦，即係如果你教到佢，你係教啦。你都知中學啊嘛，即係嗰啲咁嘅年紀係咪？咁自從我聽到呢句説話之後咧，有少少羞恥之心，我卒之決定咗啦，將我講3個鐘頭嗰個咁樣嘅習慣嗰個能力咧，去轉變咗。我跟住咧就揾咗位老師，我問佢學校係咪有辯論比賽？
咁就好啊！咁我跟住咧，我即知揾到啦。咁我就逢親放學嘅時候咧，就走去所有嘅老師咧，就問佢哋所有嘅題目，就同佢哋練習演講。老師就覺得我上堂嘅時候咧，就唔使講咁多嘢。